Hello，今日同大家講翻2026丙午馬年有邊4個生肖係犯太歲嘅。咁首先有馬仔啦，跟住就有鼠啦，有牛啦，同埋有兔仔嘅，係啦，呢4個生肖係犯太歲嘅。咁啲朋友仔會問翻，咁如果犯太歲其實帶啲咩好呢？有帶啲咩可以犯太歲啦？咁其實會有幾個選擇俾大家嘅，可以選擇呢個水晶啦、唐卡啦同埋天珠嘅，係啦。咁首先講翻水晶先啦。咁水晶其實戴咩最合適呢？就係戴呢個嘅黑人泰嘅，係啦，呢一個黑人泰。嗱，黑人泰係最適合呢個犯太歲戴嘅，係啦。咁佢可以化是非啦、擋小人啦、同埋招財啦，同埋可以辟邪嘅，係啦。咁一個係唔錯選擇嘅化太歲嘅水晶嚟嘅。即係如果譬如大家覺得唔想太有宗教色彩嘅，咁又想學可以化下太歲嘅話咧，就可以選擇呢個水晶咯，係可以選擇水晶佩戴，可以選擇一個黑人泰啦，係啦。如果大家咧係接受唐卡嘅話，其實可以選擇戴唐卡嘅化太歲嘅話，因為其實唐卡係一個即係菩薩啦，咁其實佢個力咧一定會大啲嘅，係啦。咁介紹翻唐卡俾大家先啦。嗱，如果呢個馬仔嘅話，就應該係戴呢個嘅，呢個大勢至菩薩，咁係馬仔嘅本命佛啦，係啦。咁另外咧就到呢個鼠啦，咁鼠咧係有2個嘅，係啦。咁一個係呢個，其中一個係呢個千手觀音啦。係啦，因為千手觀音其實就比較少嘅，係啦，咁少畫嘅呢個題材，因為比較難畫啊嘛。咁同埋佢係冇細 size 嘅。咁如果替代品咧，就可以用呢個嘅四臂觀音，係啦，四臂觀音都可以係啦，做鼠嘅本命佛嘅，係啦，咁都可以選擇呢個四臂觀音咯。係，咁跟住就到呢個嘅牛啦，咁牛咧就係呢個虛空藏菩薩啦，虛空藏菩薩呢個牛嘅本命佛。好，跟住就到呢個嘅兔仔啦。兔仔咧就係呢個文殊菩薩，係啦，呢個文殊菩薩。好，咁呢4個咧呢個5個唐卡咧就係呢4個生肖嘅本命佛啦。咁另外就係如果大家都覺得因為驚戴唐卡會可能會有汗啦，又驚會濕水啊，又驚可能好多禁忌嘅話咧，咁亦都有一個唔錯嘅推介俾大家，就係呢個天珠啦。咁天珠咧就選擇咧，如果係化太歲嘅話咧，就可以考慮呢個係啦，無界天珠。無界天珠咧就係一個化太歲嘅天珠嚟嘅。係啦，咁另外如果大家可以想話即係嗰個功效好啲嘅話咧，就再配搭埋其他嘅天珠嘅功效一齊去穿一條手鏈啦，或者穿一條頸咁樣頸繩呢啲咁樣咧，我嚟佩戴咧，亦都可以事半功倍嘅，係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想問翻我哋嘅話咧，可以 PM 翻問翻我哋啊，多謝晒。